嚟到港航匯呢一度啊，全網都講緊呢個20幾萬一個單位，仲可以出租回報率去到6到8個厘，到底有冇咁筍？係咪真係可以出租到咁高？有冇人住㗎？會唔會簽咗約咧就會走佬？到底有冇中伏？我哋帶住呢個疑問，今日咧就過嚟一探究竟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嚟到佢嘅呢個酒店託管嘅門口，一齊入去睇睇啦。喺呢度入去咧就係入住嘅時候登記就係呢一邊噶啦。嗱，呢個佢就係酒店嘅前台啦。平時咧啲人一入住咧就喺呢度登記嘅。咁小姐姐都一直喺度上班嘅。登記完之後行入嚟咧就係一啲平時健身嘅一啲場所。嗱，呢度可以買嘢食嘅，掃碼就可以俾錢噶啦，自助式。入咗嚟呢度咧就有好多呢個乒乓球室啊、桌球室啊、運動啊、一啲健身嘅一啲位置嘅。因為平時呢個樓盤咧，其實就好多我哋啲年輕人喺呢邊住㗎，所以其實佢配置翻呢啲咧，都係比較適合翻我哋年輕啲嘅一啲人喺度用嘅。咁呢個下邊咧就係酒店嘅大堂啦。咁連接過嚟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式託管嗰邊嘅酒店啦，就一房單位，就喺呢一度撳就係啦。如果話係要去我哋酒店嘅話咧，唔係個個都可以撳嘅喎，係一定要攞呢個門禁卡去打卡先至可以上到去嘅，保證翻嘅一定嘅安全問題嘅。如果冇卡咧，就係唔可以去。我哋入咗嚟咧，其實要先打卡，先至可以去到我哋要去嘅一個樓層段嘅。因為我哋今日咧又去睇8樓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嚟到8樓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就同大家一齊睇下酒店式託管嘅呢個交收標準係點樣嘅？佢係真真正正嘅交收標準嚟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係嚟到一個8樓嘅單位嘅。咁平時咧，我哋樣板房係講緊11樓嘛。咁之所以我哋今日可以拍8樓咧，係因為呢個係 Yoyo 嘅業主嚟嘅，佢亦都同意咗俾我哋拍，所以咧帶大家一齊睇一睇真實嘅單位同樣板間會唔會有區別咧？會唔會收咗原裝費之後咧係有所不同？嗱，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入嚟嗱，佢呢啲牆面咧都係鋪晒布㗎，唔係簡單嘅白色與膠漆個噃。廁所我哋入去睇睇下，佢咧就係而家我哋見到同樣板間其實真係差唔多。洗手盆、鏡櫃，仲可以着燈嘅，呢啲都係可以用到嘅。嗱，之前咧我哋嚟嘅時候有人住嘅，唔俾拍。今日咧係冇人住，我哋就睇睇啦。呢啲洗手間啊、啲淋浴區啊，都係整好晒嘅。馬桶啊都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啲咧就全部就係交付標準啦。而家咧佢目前就係酒店式託管中㗎。嗱，我哋都見到呢啲係俾啲住戶用嘅。見到房間裡面全部咧，包括呢啲背景都係牆布嚟嘅，佢唔係牆紙，牆布咧就係比較防潮嘅，唔好咁容易爛嘅。所以相對嚟講質量咧都比想象中嘅好喎，呢個真係喎。嗱，再睇翻我哋嘅房間背景牆，佢真係酒店式嘅咁樣做翻晒呢啲軟裝。床咧，佢的確係好大嘅床啦，1.8米床，咁樣都係鋪咗同酒店一樣嘅呢個配套嘅一個4件套啦。嗱，茶几嚇呢啲咁樣全部都係配套好晒嘅。冷氣機咧，嗱，我見到佢係美的嘅牌子。呢一個細細個咧，佢係個暖氣機嚟嘅，因為佢唔係一個冷暖兩用嘅冷氣，所以咧就有呢個暖氣嘅出現啦。咁就係冬天可以用嘅。放咗個大嘅雪櫃喺度，並不是嗰啲細細型嘅噃。咁我哋同樣板間就有少少唔一樣啦，呢一度啦，可以睇到真真實實嘅。嗱，台面佢亦都整好晒嘅，呢度一排個台面，同埋呢度有喘納，呢個就係電視機都係配好晒嘅。咁然後咧掛衣服嘅地方咧就係一樣啦，同我哋樣板間真係一模一樣嘅，佢就開放式嘅呢個衣櫃喺度，下邊咧放鞋嘅，可以坐住換鞋嘅。嗱，咁今日咧我哋就真真正正見到呢個港航匯佢嘅真正嘅交收標準啦。呢個遮光簾咧都質量唔錯嘅，係絲質嘅，都幾靚一下。咁我哋再睇下露台位，露台位嘅話咧，嗱，大眼仔嘅呢個洗衣機啦、熱水器啦，全部都係配有嘅。呢個晾衣服嘅都係整好晒嘅。果然咧就係同樣板間一樣，整到係該有嘅都會有晒喺度。獨立式嘅廚房喺呢一度，獨立式嘅廚房就係呢啲電器啊，全部都係配好晒嘅。嚇，同埋呢邊嘅洗手盆、星盆啊都整好晒嘅。我摸到佢啲插蘇咧
都係比較靚嘅嚇，都可以，全部嘢都係冇問題。所以話個公寓好用咧，首先佢真係生活區係非常之好用，起碼個廚房佢獨立式㗎啦，唔怕有油煙衝出去，仲有自己獨立嘅露台，細細嘅單位之所以咁好租係有佢嘅道理嘅，而且呢一區咧真係好多嘅工廠啊、企業啊、學校啊，所以好多呢個居住嘅需求嘅。悠遊嘅客戶咧7月頭簽約嘅，咁佢7月15號當日咧亦都準時收到咗佢嘅呢個租金係1600蚊嘅，咁然後分紅嗰一嚿咧佢就係儲埋記喺年底嘅時候一次性發放，亦都係收到咗有憑證㗎啦。所以話會唔會有疑問咧？其實呢度咧都可以幫你解決咗，因為已經有好多人咧都已經喺運營當中收緊租啦啊！我相信大家都收到呢個鋪天蓋地嘅呢個信息，話港澳行會啊23萬就開有一個單位啦，非常之抵，快啲過嚟睇啦！其實事實上嗱，而家悠遊今日就同大家實時報價啦，有特價單位，但並不是我哋網上聽到嘅咁多嘅呢個數字，我哋實實在在話俾大家知幾多就幾多，因為悠遊咧亦都買咗好多間啦。冇必要氹大家啦，有咁多就講咁多，實實在在同大家報個價啦。特價單位咧就258000，唔需要交任何嘅軟裝費就全程託管。但係咧並不是我哋而家講緊嘅係呢個8樓，而係矮樓層嘅嗰啲單位都係攞嚟做酒店式託管，講緊一個月係1350蚊嘅。所以咧就千祈唔好話講前邊又唔聽後邊，所以我哋買樓咧，一定要睇到清清楚楚，個年收入回報率咧都講緊去到6厘，所以咧其實都係抵嘅。如果你係買呢啲高樓層嘅咧，其實咧係講緊29萬、28萬，仲要加翻個28000蚊嘅軟裝費，但係佢嘅月租金咧去到1600蚊，仲係有加分紅嘅。咁就睇翻自己嘅需求咯。我個人認為咧，就矮樓層嗰間特價單位其實都相當之抵嘅。如果鏡頭前嘅街坊話咁平，不如自己住啦，其實都可以建議你咧睇2兩房單位嗰邊嘅。嗰邊嘅話，你出租同自住咧非常之筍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嚟睇下啦 ，Let's go！ 而家咧我哋就睇2房嘅樣板間呢一度嘅。因為而家暫時咧2房單位咧全部都係毛坯嘅狀態，要到你買咗網簽之後咧，先至開始幫你裝修，所以咧佢保證每一間都係全新嘅，咁俾到你住。咁呢度咧就建議自己住咧就爽啲嘅。如果話出租咧，託管咧亦都可以，一陣間可以幫大家計翻條數啦。咁先睇下入到嚟咧就係廚房位啦，開放式嘅。咁我哋成日都講啦，想做獨立式廚房嘅話咧，就喺度拉個門咧，就即時又係獨立翻我哋嘅廚房啦。一個門拉落去就變翻一個完全獨立，大炒大炸都唔會有油煙嘅廚房。咁廁所嘅話咧就喺隔離嘅啫。3段式嘅，咁佢乾濕分離咧都做好晒㗎啦，淋浴間都好大下㗎，你唔好話都幾闊落下㗎。同我哋平時睇嘅公寓嘅廁所嚟講咧，佢真係屬於大嘅嗰種嘅。呢啲就係交付標準啦。到期時如果話悠遊有其他業主嘅屋企裝修好咧，都可以介紹俾大家睇下，係咪真係同呢度一模一樣㗎？咁暫時嚟講咧，一房單位已經係證實咗啦，的確係同樣板房介紹嘅一模一樣嘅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大可放心。客廳位咧就喺呢度嘅。咁交付標準咧係冇呢啲餐具嘅，就要自己去選購啦。咁可以買翻個嗰啲收縮台面嘅餐台都非常之好噶嘛。平時咧你收起唔怕阻住你行出行入啊嘛。咁呢種都比較建議你買嘅。然後再睇翻個廳啦，有2米半嘅一個開間都幾好用噶啦。之前咧有一個業主咧，佢買咗，佢話要到時幫佢買翻一個梳化床，就客廳呢度咧，平時就係一個梳化狀態，想瞓下邊1樓嘅話咧，佢就將呢個梳化拉起變成一個床咁樣子嘅話咧，除咗2樓嘅房間之外，佢1樓仲可以瞓覺啊嘛，因為佢話1樓咧更舒服更涼爽喎，因為之前咧一打開咧就呼呼聲咁樣吹㗎，今日咧噏緊暴風雨啊，所以咧就冇乜風嚇，咁我哋都可以出去睇睇嘅。佢向住公園方向嘅，就係一片綠油油嘅。咁然後咧，佢雖然對面有一條馬路喺度，但係親七角唔會嘈啦嚇，放心，呢個問題不大嘅。咁望出去咧都係一個公園，都係比較綠景啲。而且呢邊係東向嘅，早上咧就太陽會入到屋㗎噃，下晝咧又唔會好曬，呢個方向都係唔錯。
嚇，我建議你咧都可以揀呢邊，因為佢係咁樣講行會咧，佢可以揀方向。咁呢邊係東，佢嗰邊仲有一排向西嘅。首先我哋揀咗方向，再揀裝修設計，因為佢有2款嘅裝修俾到大家。咁我哋而家咧一齊再睇睇2樓係有2個房間嘅呢一個套間。咁咧主人房咧同嗰個陽台一樣係向東嘅。咁開晒啲窗咧，透風都好舒服。咁我哋見到佢而家暫時咧放咗個米半床，唔係好大嗰種，但係2人瞓咧完全係可以嘅。如果自己一人瞓咧就爽啦嚇。咁然後咧衣櫃就擺喺後邊啦，仲整咗一個台面俾大家。而家你見到呢啲到時交收標準又冇嘅噃，但係 Yoyo 可以幫你全部自辦翻一模一樣，你中意都得，或者改其他款式，我哋揾設計師幫你設計又可以嘅。然後電視機咧，佢又整咗喺呢一度咯，放咗個55寸嘅電視機嚇，自己一個人瞓咁大個電視機，開心到不得了係咪咧？嗱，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客房就喺對面嘅，我哋一齊去睇下會唔會好細？呢度行上嚟就係啦。嗱，客房咧，首先見到房間嘅床咧就係細啲，放咗個1.3床嘅。咁1.3床自己一個瞓咧都其實好舒服啦。然後呢個衣櫃咧係3面櫃放咗喺度咧，其實都好好用㗎。如果你話想做大啲咧，做成4面櫃其實完全係可以嘅，因為佢仲做咗個書台喺度。咁如果話用唔上書台，咪做晒櫃咯，都可以做晒收納。即係我哋裝修嘅盡頭就係收納嘛，都係嗰句嚇。咁然後呢度都係其實仲有位㗎。床頭櫃嘅位咧，如果你話唔想攞嚟做床頭櫃，攞嚟做收納咧，呢啲完全咧到期時都可以自己 DIY 翻。嗱，而家呢個2房單位包晒全屋嘅裝修俾到大家，總價咧係講緊38萬咧就可以攞低啦。如果需要出租託管嘅話咧，呢個單位租金咧係講緊1800蚊一個月，再加分紅嘅。咁如果話計晒呢啲收入嘅話，其實年收入總回報率咧都去到成6個點嘅，都唔會好低。咁所以話呢度自住又好，出租又好，都係非常好嘅。而且而家同 Yoyo 買房嘅話咧，仲會送晒呢度全屋嘅家電俾到你啊！而且再送翻我哋一個港珠澳兩地牌俾到我哋鏡頭前嘅街坊。如果鏡頭前嘅街坊話好着數，快啲 send 啲資料俾我睇下啦，冇問題㗎。你即刻攞你嘅手機打電話俾 Yoyo 咧就將呢度所有嘅資料發俾你睇睇嘅。如果話真係中意啦，冇問題。Yoyo 即刻派呢個免費嘅商務車去到你香港屋企樓下接你嚟到現場揀樓㗎。咁今日嘅視頻咧就差唔多啦，嚟到呢一度記得點翻個 like 俾 Yoyo，然之後 share 翻我哋幸福家呢個頻道啦。咁下一期咧又揾翻啲筍盤俾到大家睇喎。咁今一期嘅時間咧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